港跨境学校每年呢都非常热门，但是学位却一位难求。今天呢，又有学姐邀請到了香港宣道會陳朱素華紀念中學的鄺校長。校長你好。你好。咁我都想問翻校長啦，今年咧香港係有一個中一嘅擴班計劃噶嘛，只有5間學校獲批喎。咁我哋陳朱素華係其中一間。咁其實我哋一間嘅學校喺5間學校入邊有啲咩特色可以脫穎而出咧？咁我相信即係呢一個都係教育局對我哋嗰個辦學往績嗰個信任啦。我諗除咗俾教育局都睇到我哋都好受家長歡迎啦，其實每年去申請我哋自行分配學位嗰個數目咧都非常之多嘅。咁而我諗我哋嗰個特色脫穎而出咧，除咗學業嘅成績咧，其實我哋都好着重學生嗰個全人嘅發展啊，或者我哋去着重一啲嘅創科嘅發展啊等等。咁呢啲咧都係我相信係我哋學校嘅一啲嘅優勢同埋強項嚟嘅。我哋依家一個 form 係有4個班，5班嘅，5班嘅，咁中一再加多一班。我哋而家講5班，即係基本就係4班。咁但係咧就會因應個學位個需求情況咧，咁教育局可能就會要求某啲學校加班啦。咁我哋過往都係連續8年咧都係有加班嘅，即係升5個擴班嘅計劃咧，嗰個就讓到學校就唔需要每年再去睇，係啦，就唔需要睇教育局嗰個編排啦，就將會以後咧每年我哋都係有5班嘅學校。喺呢一方面，學校嘅提升啊，同埋點樣俾到學生一啲支援同埋幫助咧，喺呢個學業上面。咁我哋主要都係同佢會睇香港嘅升學啦，同埋內地嘅升學都有嘅。咁基本上我哋即係老師咧都會帶佢哋去唔同嘅大學嗰啲嘅資訊入去睇啦。我哋會有一隊叫生涯規劃嘅領袖生咧，咁佢哋就負責出去睇咧，咁然後就寫翻啲報道啊等等咧，都俾即係同學去認識咁樣係啦。甚至乎內地嘅學校，咁我哋都譬如啱啱今年我哋都去一啲大灣區嘅即係生涯規劃嘅團咧。其實我諗主要都係要俾同學咧知道佢哋自己個目標啦。其實都唔止高中噶啦，即係可能由初中開始都去俾佢哋有一啲唔同嘅涉獵啦，去揾自己嘅專長啊興趣。我哋基本上咧選修科嘅同學咧係邊一科最熱門咧？我哋呢間學校。咁我相信我哋其實喺開高中嘅科目咧，我哋係算幾闊嘅。咁即係一般學校我哋會開嘅，無論係理科嘅科目啊，或者係資訊科技啊，或者係商科嘅，譬如你經濟或者係會計嘅會財都會有。咁就算係比較文科啲嘅咧，我哋都中史啊、歷史啊、地理啊，全部都有。咁有啲比較特別，我哋有開體育嘅文憑試嘅科目嘅，係啊，都有考公開試嘅，或者一啲叫旅遊與款待嘅科目，我哋都有開。咁所以咧，其實大家就比較散佈喺唔同嘅學科，甚至乎近年咧學校亦都我哋會開咗3個叫應用學習嘅科目啦，即係譬如一啲幼兒教育啊，或者應用心理學啊等等。所以其實都分得幾散嘅。我哋去頒發俾學生嘅獎學金咧，其實都接近14至15萬嘅港幣。咁其實有時咧就佢哋英文唔叻，我都有同啲跨境生傾過偈咧，其實就可能有啲唔同，